我哋頭一餐食飯啊！我哋咧頭一餐食飯咧就食咗呢一間噔噔噔噔牛角啦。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啱啱咧喺牛角嗰度食完嘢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叫嘅嘢咯喎，噔噔噔噔。所有呢度係71樣嘅工作，都係14000幾嘢。咁今朝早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酒店 LB 樓層嘅食早餐嘅位置。咁我哋呢個就係即時佐餐嘅今日。咁佢自助餐都幾豐富嘅，佢應該沙律又有啦，特色嘅沖繩麵啦、咖喱飯啊、水雲啊，頭先同埋呢個菠蘿，型啊！係啦，呢個菠蘿沖繩特產菠蘿，好好味，好甜。呢部機咧係自動整 pancake 仔嘅，咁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喺呢一個位置咧，揮揮手咧，佢就自己可以整一個 pancake 俾你。咁呢個就係嗰個 progress 啦。整完之後咧，佢就會喺呢一個位咧度彈出嚟啦。不過咧個 size 係好細嘅。咁而家第二個咧就差唔多整完啦。我哋今次租嘅車 Noha， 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 Cave Okinawa， 我哋睇咧就係睇鐘乳洞嘅。咁阿妹咧就喺度玩緊千秋。呢個咧就係賣飛嘅地方，哇！今日天氣好好，好靚。好啦，而家我哋行程第一個，我哋就去呢一個嘅鐘乳洞。出面好熱啊！咁入到嚟呢度之後咧，其實真係好清涼。
我哋而家出發去夜晚頭市。我而家入仲啊！我好睇我自己 hello， 我好叻啊 Hello， 我好犀利啊！拜拜，好勁啊！哦，我見到啊，嗰隻想睇嗰隻魚啦。
唔係啊，我就睇紙係金色嘅紙錢㗎。好有㗎，我哋中國批生係嘛？睇咗。好啦，而家做翻個讀後感。好鹹啊！我哋係啊，好鹹。點啊？覺得？我摸到魚啦。妹妹？我你知摸魚嘅時候，我覺得好恐怖嘅。我哋都覺得好好玩啊！第一次出海，好正。但係咧，你一伸隻手諗住摸佢啦，其實係有個 distance 嘅。咁同埋你一摸佢嗰陣時咧，佢就會走嘅啦。我咁樣嘅時候，我唔喐之後咧，佢嗰啲魚係會喺我下面行過，然後我一攬就攬住佢。玩完呢一個嘅浮潛，我哋揸車好近啊，就嚟到呢個萬座毛。以前唔係咁噶，以前咧呢度係一個停車場，側邊咧好多都係一啲嘅有鐵皮蓋嘅鋪頭，跟住賣嘢就自己行入去咁樣啦。而家咧就有個整好咗之後咧就有個商場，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入到裡面個商場咧，其實都係賣一啲嘅紀念品咯，我哋可以見到。咁樓上嗰層咧，主力都係食嘢嘅，下面咧就係賣一啲嘅紀念品。咁而妹妹咧，妹妹佢就話想抽獎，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抽之後咧，例如睇下視乎你揭個係咩獎啦，有4獎、4等獎、3等獎、2等獎同埋特等，咁就係唔同嘅公仔咯。其實沖繩都好出名一啲嘅玻璃嘅，咁佢做咗好多唔同種類嘅玻璃製成品，真係好靚。以前咧就唔使俾入場費嘅，而家咧佢做咗個商場之後咧，做咗靚少少嘅設施啦，啲路鋪過晒啦，咁樣就要每人要俾100 yen 入場費。好有沖繩特色嘅餐廳。咁裏面咧，我哋咧而家咧就叫咗個水雲。可唔可以影下先啊？妹妹呢一個都好好味嘅，佢就叫咗個梳巴。你又俾個辣醬佢。咁而我咧就見咗10件壽司，有啲生啦，有啲梗係熟㗎啦。咁亦都有個唔知係咪炸豆腐嘅物體。而家哥哥咧就叫咗個墨魚麵，唔知有冇味嘅咧？我哋而家就係行緊去睇煙花啦。你睇幾多人？其實好靚啊！呢一個日落，見唔見到？好啦，我哋今晚就去咗沖繩名護呢一度。
睇佢嘅煙花。咁我哋而家入緊場啦，你睇我哋其實都好多人啊！嗱，我轉一轉個 cam 俾你睇下先。係啦，你睇下。好啦，呢度就係指定席。咁我哋咧，等我一陣先啊！我都要睇下張飛，呢個就係我哋張飛啦。咁其實亦都有好多人咧，已經係入咗場㗎啦。我哋而家咧好趕啦，因為我哋 book 咗11點玩呢一個嘅 Finding Dinosaur。咁我哋究竟喺邊咧？我哋都唔知啊！而家我哋大家都一齊去揾啊！而家我哋卒之到咗呢一個嘅尋找恐龍嘅地方。其實今日唔算多人，但係每個 game 咧去好多都要做一啲嘅安全措施，咁所以咧係比較耐嘅。咁就算你話排隊咧都唔係好多人，但係等咧，就算唔多人嘅話咧，等都要至少半個鐘位。後ろの谷も見えるより前の方まで集まってきてください。こっちまで集まってきてくださいね。我哋揾到第二條恐龍啦！さあ皆さん、この子はアンドサウルスのチンナとます。チンナは草食動物で小さかサウルス。これは。 こっちまで集まってきてくださいね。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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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こっちまで集まってきて
咯，我哋而家玩緊試下玩呢個 ride。好啦，原來咧我哋頭先叫咗個 shabu shabu 餐裏面咧，佢咧亦都係有一個好得意咧，我嚟整豆腐嘅。佢首先咧就係要煮熱咗啲豆漿啦，再加一啲嘅凝固劑，只係攪3下，攪完之後咧就熄火，冚蓋，跟住咧就大概等3分鐘。A few moments later， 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收成係點嚇，都好似一樣嘅。可唔可以冚翻埋咧？我哋頭先咧係過咗完咗啦，硬咗咯，都唔係好硬啫喎。人哋啲豆腐唔會加，你個咩？好，我哋試下先。
都唔係凝固咗噶啦。我哋不少少食下先，試下先，好冇？我哋你睇下呢度裏面咧，原來包咗好多蔬菜，有芽菜，有椰菜，而家見到主力都係呢兩個。豬佢就話就咁加鹽就 OK 啦，係話有菠蘿添，係啦，好搞笑嘅菠蘿，第一次見。妹妹，我哋而家試下睇下玩唔玩到呢啲嘅，以前我係叫滴滴金嘅嘢，每一個都拆咗。應該好細個咯呢個。望下哥哥，好似以前我哋玩滴滴金咁啊！呢一隻咧係啦，佢就會變色啦。好啦，行程最後一站，跟住 shopping 啦，係咪？呢個應該係 IIAS 嚟嘅，係一個新嘅商場。Goodbye, my love. It's time to say goodbye. Our journey together has come to an end. The memories we shared will always be in my heart. Goodbye, my love, until we meet again. The stars will shine and the moon will glow, and nothing will be the same. Goodbye, love. It's time.
探して